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kas，今日帶大家嚟到 Strand 呢度睇一個超級大嘅 penthouse 啦，咁1700幾尺嘅。咁呢個 penthouse 係有2層嘅 duplex 嚟嘅喎。咁我哋落去樓下睇一睇咯喎。咁咧而家就嚟到呢一間嘅書房位置啦。咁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套房，可以用嚟做 double bedroom 嘅喎。咁呢一個位置其實望翻出就對面嘅高級法院啦。景觀咧非常之靚啦，同埋佢全部都係 listed building 咁，亦都唔會轉嘅啦呢個景觀。隔離呢間房咧，你可以見到啦，佢係做咗一個 king size 大床啦，同埋咧亦都係有位置咧係做咗一個 walk-in closet 嘅喎，咁樣可以放到好多好多嘅衫啦。呢間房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啦，佢個廁所做到好似酒店風咁嘅喎。咁一嚟睇一睇啦，佢有2個嘅洗手盆啦，然之後咧同埋一個超大浴缸，做咗浴缸可以走得邊浸嘅側邊睇電視啦。咁同埋咧最特別就係有自己嘅桑拿房，可以翻屋企都可以用呢個桑拿嘅設施。咁可以再去睇一睇另一個房間。咁呢一度最正就係咧，其實佢唔止主人房係有 walk-in wardrobe 嘅喎，係第2個房間都連咗一個好大嘅獨立一個衣櫃房俾你啦。咁呢邊望翻出去，亦都係可以望到一個好靚嘅東倫敦嘅市中心景色。樓上咧，其實咧就係、主要都係呢個 open kitchen 同埋呢個 living space 嘅 area 嘅。咁我哋先去廚房睇一睇啊！廚房呢度咧，其實咧佢呢間屋嘅材料係非常之好嘅，咁淨係單呢個 kitchen island 啦，都係一整片嘅雲石嘅材料喺度嘅。爐具電器咧，亦都係一個歐洲最頂級嘅牌子加嘅牛啦。咁你成個 kitchen 咧，其實咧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嘅，咁你可以放落好多嘅食材啊同埋用品啦。平時煮嘢食嘅話咧，後面亦都有2大個窗可以俾你開到嘅喎。咁如果你係中意炒菜啊、亞洲菜式嘅話咧，就非常之適合啦。隔離亦都配置咗一個乾洗衣機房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一睇呢個客廳位置。咁呢一間屋咧，其實咧最特別嘅位置，除咗佢係獨門獨戶之外啦，佢亦都做咗好多嘅天窗喺度俾你嘅喎。咁採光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平時喺間屋度。咁客廳咧，其實 sofa 咧亦都大啦，你可以坐到大概10到15個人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 house party 嘅話咧，呢個 penthouse 就非常之適合你啦。後面咧亦都預留咗啲位置可以俾你做呢個書台位置啦，或者如果你中意整一個 cocktail 酒吧啊喺度都 OK 嘅。咁呢間屋咧係1715尺嘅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就聯絡我啦喎。